喺繁華嘅街角，尋覓片刻嘅寧靜，手上嗰杯摩卡嘅微溫，撲面而嚟嘅海風，令人放慢腳步。唔得啊，小雅，呢度度度都係人，都影唔出嗰種青春浪漫嘅感覺。文文啊，其實我哋已經影咗10幾次啦，不如下次先再影啦。點得㗎？我哋頻道嘅主題係尋找香港最美的風景，呢個地方仲未出片㗎。但係我哋之前拍啲片都冇乜人睇。小雅，一個受歡迎嘅頻道係需要時間去經營㗎。我哋嘅賣點就係我哋青春活力，而我哋嘅任務就係將香港最美嘅風景介紹俾網民知道嘛。但係呢個地方之前已經有好多人介紹過㗎啦喎。其實我仲知道有第二個地方，不過可能有啲辛苦。我唔怕，只要將最美好嘅風景帶俾粉絲，幾辛苦我都肯。小雅，文文。哇！你又會識得嚟呢個地方嘅？呢度真係好靚啊！其實香港有好多地方都可以深度遊㗎，可以感受到香港唔同嘅一面。見到咁靚嘅風景，我嘅鬥志翻晒嚟啦！我都係啊，同埋呢度冇乜人，我有信心拍到最青春浪漫嘅作品啊！文文嚟咗香港咁多次，終於俾我哋發現到呢個地方啦！原來越美好嘅嘢係越需要努力去爭取㗎。冇錯啊！雖然我哋上嚟用咗好多體力，但係都係值得㗎。就好似我哋嘅友情一樣，都係需要多次嘅磨合先會咁浪漫㗎。文文，小雅，哎呀，有冇事啊？拗柴啊！好痛啊！行唔行到啊？咁點算啊？電話又冇信號。應該冇事嘅，應該好快有人嚟救我哋嘅。你話過呢度好出名噶嘛？嗯，出名冇人嚟啊。咁點算啊？我哋而家唯一做到嘅就係冷靜。之後咧，跟住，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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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公啊，我哋好似今次行得快過上次喎。係啊，我哋行慣咗呢條路啊嘛。誒，你聽唔聽到嗰邊好似有人叫救命喎？好似喺嗰邊啊。不如我哋過去睇下。嗯，好啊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你哋冇事嘛？佢隻腳扭親啊！哇，真係做得好犀利喎。老公啊，應該點算啊？不如我哋一齊扶佢落山啦。唔得，佢隻腳腫成咁，可能會有骨折，亂咁喐佢都唔係辦法。咁點算啊？你哋唔好抌低我啊！唔使擔心，我喺出門嘅時候已經啟動咗 HKSOS， 相信好快會有人嚟救我哋噶啦。咩係 HKSOS 啊？HKSOS 係警務處開發嘅一個緊急求助應用程式。HKSOS 專為戶外活動愛好者設計，只要喺出發前預先設定好你嘅行程同預計完成時間，程式就會開始實時追蹤你嘅位置。萬一你喺預定時間內未完成行程，又或者你直接撳呢個 SOS 緊急掣，佢就會即刻將你嘅精確位置直接傳送去警察電台，通知救援人員。即刻下載 HKSOS， 戶外活動就更有保障啦！你哋唔使擔心，好快會有人嚟救我哋噶啦。原來香港最美嘅風景係香港人嗰份體貼又熱情嘅助人之心。我叫 Hayden， 我係一個行山嘅愛好者。嗰日我係同一班山友途中就見到有位女士坐喺地下，行到埋去嘅時候咧，就見到佢隻腳已經紅腫。跟住我就問佢哋：「你報咗警未啊？」咁佢哋就話未。我即時撳 SOS，
以前打電話又要有信號，位置唔準確，而家用咗呢個 Apps 之後呢，定位準確，方便快捷，救援人員好快就揾到我哋啦。我嘅一瞬間就係喺起步點啟動咗個 App。我想喺度呼籲其他行山嘅人士，唔好為咗影一張好靚嘅照片而行出去好危險嘅地方，罔顧自己嘅生命。好高興我得到呢個好市民獎，雖然我未能有時間出席呢個頒獎禮，但係都好推薦大家用一瞬間嘅時間 download 呢個 Apps， 幫到自己又幫到人。一瞬間，贏力量，我做咗嘅決定，你呢？